我依家咧就去咗呢個上野啊，咁上野有咩睇咧？其實呢度有好多嗰啲博物館啊嗰類嘅嘢嘅，咁但係咧，我今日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去呢個上野動物園啊！我自己都比較中意動物嘅。今個旅程咧就會想去呢個動物園啦，同埋之後想去埋水族館嘅。咁依家我哋就入去買飛啦 ，keep 住帶呢個太一仔陪住我。始終自己一個去旅行咧，冇一個 partner 咧，好似爭咁啲嘢，所以話好似拎住隻公仔咧，好似開心啲。買咗1日嘅票啦，咁我哋依家入去，耶，入咗嚟啦！呢個就係個地圖。我都冇乜目標嘅，就係行到邊睇到邊咁樣啦。一入嚟就見到佢啲souvenir shop 啦，嗰啲公仔都幾靚嘅，好多熊貓。我諗日本人都幾中意熊貓，因為咧佢啲卡通片成日都咧會加入熊貓元素落去。呢隻都幾得意啊！呢隻都好 Q 喎，都自己聚手噶喎。之前都去過其他國家嘅動物園咧，嗰啲公仔都勁密嘅，但係呢度 so far OK 嘅，正正路路咯，會有啲興趣買翻去嘅個感覺。哎呀，有飛鼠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未睇動物，我已經睇中啲公仔。哎呀，呢隻好得意喎！我睇一陣會見到呢隻嘢先，好可愛啊！咁佢仲有室內嘅 shop 啦，略略影一影啦。去介紹動物嘅書，有 BB 啊！而家都好興整呢個熊貓 BB 嘅樣，呢個好似海洋公園都有。試下由可能右邊呢度咧沿住行，睇到乜就影下乜咁樣啦。呢隻係咪哈利波特嗰隻？應該就係鷹嚟嘅。Hi， 好熱啊！隻老虎啊，真大脷啊，陰公，好熱好熱好熱！呢個老虎骨不得了喎，真定假㗎？好似道具咁啊！搞笑啊！你望咩咧？噴水器嘅，行落去先。哇！好咁熱啊！之前睇嗰個貓唔知咩漂流記嗰個咧，佢其中一隻動物好似佢就係呢隻，有個好精緻嘅電話亭喺度。呢度可以斟水、洗手，我都洗下隻腳先，好多嘢咬。有分東園同西園嘅，咁我去完東園啦，就去西園。行去西區嘅時候咧，呢個位咧都幾靚，好似有好多好大塊嘅荷葉咁樣呢度。睇我嘅白馬王子啊！就影到個囉柚，隻黑馬王子，兩個都喺度食緊草。佢個範圍就真係比較細。Hello， 唔知望緊乜嘢？係草泥馬啲 friend 嚟嘅。隔離就有隻羊咯，我見到。係咯，大家喊嚟。我頭先仲喺度諗天竺鼠區喺邊度咧？然後行下就見到啦。我以前有養過天竺鼠啊，佢哋真係好可愛，但係咧照顧佢哋係比較麻煩，因為咧佢哋又食好多草啦，又要食糧啦，又要餵維他命 C 啦，又要換木糠啦，因為佢哋嘅排泄量好高啊。哎呀，好多隻啊！哎呀，我想玩啊！哇，兔仔咁大隻！哎呀，好 Q 啊！哇，好多嘢食，可愛，想玩。呢度係有兔仔啦，同埋有兩隻好可愛嘅龍貓喺度瞓緊覺。呢個區咧就有啲龜。我喺度照緊燈，呢個曬緊太陽。如果你喺出邊就唔使曬啊，熱到死。鴕鳥啊！咁咧，其實呢度係排熊貓啦。咁但係因為我時間有限啦，我都準備要過第二度，所以我就唔特別排啦。返香港先睇啦。香港呢隻勁似我細個嘅一隻公仔。
好似仲 keep 起嘅倉鼠公仔。呢個都有啲天竺鼠啊。其實我之前都喺日本，不過可能嗰次係大阪嗰邊，跟住有買咗隻天竺鼠嘅公仔，好得意嘅，我到依家仲 keep 緊，因為嗰隻公仔係好似我嗰隻天竺鼠。咁呢個啲公仔都好 Q 啊！其實我好想買飛鼠，但係佢個價錢唔平咯，其實。但係飛鼠嘅公仔整得咁得意係好少見，所以我諗會唔會買？呢幅都好可愛啊！但係頭先我睇唔到篇幅，要好晏先至開嘅，所以冇辦法。唔係好知呢一隻喺邊度出現。我對動物嘅公仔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喜愛嘅。但係咧，你要知買到翻屋企咧，有成床公仔，好笑啊！呢隻光禿禿咁樣，咩嚟㗎呢隻？我一陣翻譯下呢隻咩嚟嘅？有一大堆紅殼喺度。Flamingo 啊，好大隻龜，佢個樣好似死咗咁嘅。有堆朱利安國王，呢有一隻坐喺度。頭先我上面影落嚟嗰啲荷葉係咁大塊，睇下啲花咁大個，你手板咁大。好得意啊！佢呢啲好似叫土撥鼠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，好 Q 啊！哦，對鼠嘅嘢真係冇抵抗能力啊，好可愛啊！臨尾就睇咗依個啦，咁基本上大部分我都睇晒㗎啦。但係咧，睇嚟我要真係翻東區先至可以去到翻上野嘅地鐵站，所以我應該要行翻去。終於都行晒成個動物園啦。佢又唔係好細嘅，但係我係覺得佢啲動物區好細咯。即係本身我都成日覺得海洋公園嗰啲咧都好細嘅，但係呢度係再細啲咯。啱啱行完都係 Souvenir Shop 買咗啲嘢，我就買咗隻咧，完全咧喺呢度冇見到嘅嘢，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就係呢隻飛鼠。係啦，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飛鼠嘅。我細個有睇過一套卡通片咧，到依家都好中意嘅，叫做《抵死泰山》。佢有招鼯鼠飛行術咧，就係佢用咗一啲方法令自己識飛咁樣啦，就係參考呢一隻嘢。咁我覺得佢好可愛啦，成日都好想買佢嘅公仔嘅，但係一直都揾唔到啲得意嘅。然後我覺得呢一隻好可愛，所以我就買咗佢翻嚟。另外我仲買咗明信片啦，我見唔到佢本身隻動物嘅，好似好特別咁樣就買咗啦，平平地咁樣。另外明信片我買咗佢土撥鼠，我臨尾係咁影佢哋好可愛，影佢哋食嘢啦，又影佢哋瞓覺啦，瞓到一劈嘢咁樣啦，超可愛。咁所以就係買咗呢幾樣九唔搭八嘢，但係都 OK 啦。嚟到呢個 Sunshine City 最高嗰層就有個水族館。琴日我就去咗動物園啦，今日我就嚟水族館睇下嘅。咁我都唔知入邊係點㗎，咁我就即管入去睇下係咩嚟啊！好得意啊！Hello。
頭先去完呢個水族館咧，咁見到佢有個限定展咧，就係呢個夜間動物嘅展啊，應該係。咁入邊咧就有果蝠啦，同埋蜜袋鼯。咁呢兩樣嘢我都好中意。出到嚟之後咧，佢有少少賣啲 souvenir 啦，但係唔係真係話一啲好特別靚嘅嘢嚟嘅。其實入邊好細嘅啫，不過叫做正有晒我中意嘅嘢睇啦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就蜜袋鼯嘅耳環啦，非常之可愛啊！仲買咗個飛鼠嘅鎖匙扣啦，咁都好可愛嘅。咁我仲見到佢有個扭蛋機喎，咁佢就係有晒展入邊嘅動物啦。咁我最想要係蜜袋鼯啦，其次就係要蝙蝠都可以嘅。我都唔論自己真係抽到啲咩好嘢㗎。咁抽完之後呢，大家睇下。我抽到蜜袋鼯啊，勁開心咯！喺呢邊嘅抽嘢運係唔錯噶，真係去晒水族館嗰啲之後呢，就要特登嚟呢個叫做 MePick 啊！呢個係我朋友介紹俾我嘅，就係一個豬仔嘅 cafe。其實我今次嘅 trip 係睇勁多嘅動物啦，日本好興呢啲 cafe 嘅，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嘅啫。咁我依家就想入去唞一唞，同埋同啲豬仔玩下。嗱，佢有塊咁嘅板嘅。咁我而家都入去睇下係咩情形先。我入咗嚟啦，跟住咧有隻豬仔咧直接走咗上嚟。好 cute 啊！搞笑啊！你咁嗲嘅，後邊仲有好多細豬仔啦，好可愛啊！真係黐線。後邊嗰啲都好得意啊，好搞笑啊！佢哋咧係會自己突然間衝過嚟，而家多咗隻喺度。豬仔，佢哋係有啲毛啦，跟住啲毛咧係濕濕，但係佢哋好得意啊，好乖咯，同埋大家撞晒咁樣，突然間有兩隻豬撲咗過嚟。我發生咩事啊？哇！喺度拱就另外一隻，哎呀！呢隻好得意啊！攞部機嗰隻，好細隻啊！呢個又轉咗另外一隻，另外兩隻係突然間衝上嚟嘅。我仲以為佢係要我飲，即係飲杯嘢咁樣，但係佢哋都係純粹俾你自己喺度同啲豬仔玩。因為我就係揀咗25分鐘嗰個，哇好重啊！哇4隻，哇！哎呀跣咗，唔得我用啦，唔好4隻，佢已經推開咗另外一隻，哎喲，俾人趕走咗，匿咗下面。佢哋都唔係太大陣味，即係比起狗咧，佢哋好似仲冇咁臭。而家增加到有4隻喺度，我就嚟支撐唔住，我仲諗住係嚟休息下，點知㗎有4隻豬嘅重量喺我身，得意喎！其實豬仔真係好乖，佢哋瞓得好撚啊，係嘛？咩事啊你？即係咩事啊？喂，咩事啊你哋？你想上鏡啫係咪啊？係咪想上鏡啊？喂，好正喎！好重啊你哋！好重啊你哋！我抵唔上啊！真係，好多啊！你重啊！玩完25分鐘都夠啊，因為咧我好吸嗰啲豬上嚟我個大髀度啦，可能我大髀望落好好坐，哇！跟住一隻一隻咁樣上嚟瞓，跟住最後有5定唔知6隻上咗我隻腳度，跟住完嘅時候咧勁腳痹咯，我係等咗一陣隻腳先至冇咁痹。但係我本身諗住係去休息嘅，點知咧而家隻腳仲攰過頭先，咁但係好得意嘅，啲豬仔真係超級可愛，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真係去玩下。我覺得25分鐘都 OK 嘅，係都夠玩嘅。佢哋好中意上喺你個大髀度瞓覺咯，我覺得好搞笑，佢哋都好推薦，係啊。
Hello，我嚟咗呢個水刷嘅 cafe 啊，咁依家咧我就去餵佢食嘢，佢好肚餓咁，啱餵，跟住佢就會自己拎嚟食。好 Q 啊你，Hello，但係佢哋啲手指係唔得個撲嘅啫喎，佢係冇指甲嘅喎。好啦好啦，俾你食啦。鼻の頭がピンクにあ、そうなんです。これ鼻がピンクなのが花子ちゃん。哇哇哇哇哇！鹹濕。人形とか紐とか大好きなんで。哇！唉，搞笑！哇，咁樣咬嘢。哎呀！哇！你跑步機，我買咗個 package 係玩完水刷係會玩呢隻襪袋，捐咗入去，果然係襪袋，跟住有個袋仔度，得意，不過佢係咪咬嗰啲嘢？得意啊！佢哋真係，你驚我？好啦，俾你匿一陣啦。Hello， 你好可愛啊！你睇你好可愛，幾可愛。係咧咩嚟㗎呢個？乖嘅。有啲聲音啊，得得指教。好可愛啊！頭先咧佢都仲周身喐㗎，唔知佢依家突然間唔喐。你係咪諗緊啲乜嘢？諗緊啲咩？諗緊點逃走係咪？哇！你睇你幾大隻，哇！大兔兔，好似隻貓咁。哦喲，hello！哎呦，hello！哎呦呦呦呦！女仔，係兜圈圈啊！公仔咁喐啊佢哋。
丁滿。好得意啊！望咩？好可愛啊你，不過你好似好驚喎。